嗨嗨，好啦，我哋要通知下咧朋友仔啦，我嘅電話就用緊啦，咁啊請阿 Victor 咧幫我通知下我哋啲朋友仔啦。失驚無神做直播係咪？係啊，因為咧好興奮咧，要同大家講，我哋嘅分享啦。咁我哋嚟咗咧，呢一個叫做斯里蘭卡係啦，呢個嘅Diamond Retreat 啦。咁呢個地方咧，讓我咧可以咧。即係見翻好多喺 Young Living 嘅老朋友啦。咁最重要嘅咧就係佢哋好多嘅分享咧，就係咧我哋講緊嘅。哎呀，我嘅女人三寶唔記得攞出嚟添。大家有冇知道我嘅女人三寶後邊有兩寶要請阿 Rita 幫我攞一攞？咁咧係啦，我其實有另外一個寶咧，就擺咗喺我嘅行李篋度啊。因為我哋趕住咧，我哋要出去咧，做呢個我哋嘅一個活動啊。咁係我哋兩個都好中意嘅，就係煮嘢食，係啦。咁所以一陣間咧就會煮斯里蘭卡嘅菜。咁所以我只得咧10分鐘或者更少嘅時間咧，同大家分享啦。咁其中兩寶咧，就成日都聽到我哋講嘅啦。咁第三寶咧，其實我一路以嚟咧，其實我都用緊嘅。咁我特別咧要講即係呢兩寶咧，其實一啲嘅重點啊，係你聽唔聽到我嗰度講嘢？睇下有冇 live？大家係咪聽到我講嘢㗎？我自己咧有少少懷疑我呢一個聽唔聽到啊？如果聽到嘅朋友咧，幫我做個 hi 啊，唔該。係啊，聽到咁樣係啊，咁係啦。咁我特別咧想講，我哋嚟緊啦。今次喺5月底啦，我哋成個全球啦，Aroma Joy 即係6個小孩媽媽嘅會員啦。咁我哋咧已經開始陸陸續續參加咧呢個女人三寶。咁三寶咧其實係包括咧健康同埋咧靚美容嘅，係啦，兩樣咧都係我哋覺得咧好睇重嘅。因為咧其實一個人嘅整全，就算你話喂我教我小朋友啊，即係出去做個 interview 或者係我小朋友去面試咁樣，其實咧一個健康嘅體格啦，同埋一個咧整齊嘅儀容啦，一個咧精神嘅狀態啦，都係攞分噶嘛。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普通人，我哋要去 keep 住，要去 maintain，要去維持到嘅。咁我特別咧，點解今次要先講？我驚我陣間唔記得咗啊。係啦，點解我會寫咗一個 caption 咧？喂，女人三寶唔係淨係男士嘅，因為不嬲唔係淨係女士嘅，男士咧其實都需要咧，就因為我哋啱啱咧喺呢個旅行裏邊咧，有一個咧身體咧比較即係大件頭嘅男士啦。咁佢咧就係講佢困擾咗佢好耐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嗰個尿酸啊。咁佢咧覺得嗰個嘅指數咧係麻麻地嘅，咁而佢就去揾方法啦。咁其中咧係啦嘅 tips 嚟啦，我要賣個關子，但係都話俾大家聽，我會教大家嘅咧就係我哋咧三寶裏邊咧嘅內容咧可以幫到手。佢直情咧係由佢係會去到咧自己個腳趾咧係好唔得，喐唔到，出唔到街，即係好困擾嘅。到就係用呢個三寶咧，已經唔係有兩寶添咋，佢就已經可以 KO 咗啦。咁我就教佢多少少咧，我哋要講埋，喂，其實三寶係好有用噶。咁所以咧，成個今次嘅旅程咧係好有呢個 educational，即係好有學習嘅。我聽到好多關於咧我哋三寶嗰個嘅小貼士秘密啦，教到你哋點樣用得好啦。咁所以咧我就鼓勵啦，如果已經係咧 Aroma Joy 即係喺我嘅會員群裏邊嘅朋友仔啦，係啦，無論你喺全球任何嘅地方，我都歡迎你參加嘅。咁如果係一啲6個小孩媽媽嘅粉絲啦，係啦，你未係會員嘅咧，我又鼓勵你嚟留言啦，或者係你嚟 message 啦、WhatsApp 啦問我啦，我鼓勵你嚟參加。咁因為咧呢個三寶咧，我哋特別啊係要喺內同埋外都要健康起嚟嘅。咁啊我又邀請多我一個嘉賓啦，就係我今次咧旅行嘅姊妹 Rita 啦，係啦。咁佢咧就直情咧係佢啲朋友咧，即係人就好得意嘅，冇比較冇傷害嘛，有比較你先分別到噶嘛。你可唔可以講下咧？你要大聲啲喎，你坐到我咁遠。咁係你啲朋友點樣回應你用即係呢個女人三寶其中兩寶啦嗰個嘅好啊，得着啊？好，係咁咪就係呢兩寶啦。
Bloom 同埋係令下紅。咁咧話說咧，我就係今年年頭開始，我就覺得不如試下重新飲翻 Bloom 啦，因為以前即係飲下唔飲，或者飲一段時間就算。咁啊，因為你效果如果唔係咁明顯嘅時間，可能你就變咗唔記得咗就放低啦，即係有我飲啦。咁就但係咧，我今年年頭咧我就發覺，咦原來係要即係試下保養喎，係咪啊？咁所以咧，不如我又試下重新啦。咁所以咧，我就一日飲3包零下紅。係啦，2至3包以上嘅啦，跟住我飲埋 Bloom，朝頭早飲 Bloom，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咁樣維持，其實我仲有一樣嘢嘅，講講得乳香，可以講啲，我哋可以透露少少，因為我哋咧，我哋成個三寶嘅內容咧，唔淨止係咁嘅，好多內容嘅。咁而家可以劇透少少都得嘅。咁咧就係我同埋食搽埋，跟住因為我哋有呢個嘅白色 label 嘅嗰條 line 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可以 intake 噶嘛嗰啲 supplement，咁所以咧我就食埋嗰一隻精油嘅，咁所以咧如是者我做咗1個月開始，我啲朋友就話：哇 Rita 你搞咩？做乜嘢咁靚咗嘅？咁嗰段時間其實係我唔舒服嘅，咁咧就但係我病到9彩，我啲你都話我靚咁樣，我冇可能。我唔係咧，你俾我上次見你係1個月之前見我嗰次咧，佢話你啲皮膚係好唔一樣嘅狀態，係靚嘅。咁所以咧我就咁所以我先醒起係喎，我真係用咗呢個加埋我頭先講嗰個精油。咁所以咧我另外有一個朋友啦，最近嘅即係講緊都係又再多1個月啦。咁跟住之後我朋友就哇你搞乜鬼你嗰啲皮膚係靚到靚嘅，我要知道我係冇化妝。咁所以咧係真係堅，係真係我啲膚質係，我覺得係透亮嘅咯。係啊，咁咧亮白係其中一個我哋想幫大家做到嘅啦。咁其實咧，我真正咧會教大家嘅咧，我哋唔淨止係亮白啦，好重要係健康啦，同埋咧骨膠原咧，其實真係30歲打後咧已經係好難去到補充嘅啦，唔能夠唔通你食咁大盤嘅豬手、豬腳，即係唯獨是咧就係如果一個好嘅健康營養補充品啦，到時我哋都會話俾你聽分別咧，其實坊間咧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嘅。咁點解呢一個品牌咧係你值得去信賴啦？即係佢嗰個性價比係高啦。係，所以咧今次咧我仲除咗 Rita 嘅見證咧，我有個姊妹又係㗎。我啱啱返香港咧，我就見到佢，哇！我平時都有見你喎，點解你靚咁多嘅？佢話係啊，我咧有一個配方咧去到飲啊，以至咧係唔同咗，咁所以我哋喺三寶裏邊咧都會教大家。咁而我自己咧最大嘅幫助咧就係我嗰啲健絡啦，因為咧人咧好多時咧，當你我都會話俾大家聽，我就係53歲啊嘛。咁嗰個骨與骨之間，其實我哋咧有一啲嘅彈性，嗰啲叫 collagen 咧，係幫我哋嘅骨係潤滑啊。如果製造得唔好嘅時候咧，就會結，有啲人甚至會出現咧唔舒服嘅感覺添啦。咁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係嘅，因為我係有一段時間試下我唔飲同我飲有冇分別啦。咁真係 feel 到嘅喎。咁同埋我有好幾個男性嘅會員咧，佢哋直情係講佢以前上落樓梯嘅時候咧係會有結聲嘅。咁而家咧係冇咗嘅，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好大嘅即係喜訊啦。咁另外今次喺呢個 trip 裏邊就係頭先講嘅，有人咧佢本身咧係自己咧係我哋講緊男士之苦啊，你知道男士之苦係咩啊？腳趾公好痛，行唔到路嗰隻咧係啦，佢直情係咧俾咗個 recipe 我哋咧，就係佢點樣去透過咧呢個三寶嘅其中2步咧去做翻好成件事。咁所以咧我哋咧劇透少少，但係咧就歡迎大家咧去到即係 join in 啦。咁而仲有嘅，因為今次咧唔係淨係三寶啦，我哋會講埋點樣去到咧保護自己嘅皮膚，係啦，保護自己嘅皮膚之餘咧，係你會覺得自己帶嚟一啲自信啦、容光煥發啦，係啦。咁呢個係我相信無論係男士、女士，其實都要做嘅，特別係年青嘅，即係好似我自己咧有一班
係我自己嘅小朋友已經長大咗啦，啱啱同佢去完越南旅行咧，佢更加會聽到其他朋友仔嘅分享咧，讓佢動心咧，要開始試下用Young Living 嘅skin care 啊，Young Living 嘅產品啦。咁啊，last but not least 都一定要再講埋咧，我哋女人三寶最重要講嘅係健康，因為咧唔係淨係即係我身處嘅香港啊、澳洲啊或者加拿大啊、美國，其實好多時而家大環境嘅轉變咧，大家都會發現咧，唔覺意咧就會打敗仗噶啦，係咪啊？即係因為個身體已經係殘咗好多啊，咁而要去補底咧，就係而家教大家點樣去補底，補好嘅身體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唔怕外敵入侵。咁呢個係今次我哋女人三寶最主要嘅歡迎女士你嚟，男士。所以有陣時咧，我哋而家係鼓勵咧，一個 family 裏邊咧係兩個你都一齊參加，因為好容易嘅，係可能係即係少少嘅保養啦 ，skin care 教你哋啦。咁同埋咧就係點樣去用好三寶係啦，人都有三寶，咁點解我哋看起嚟，喂，我真係話俾大家聽，53似20嗰個感覺咧，自己係好 proud of 嘅，唔使點化妝都可以有做到嘅時候咧，係啦，嗱，而家嗰個陽光咧係有少少曬曬地嘅，如果咁樣咧，可能你又會再覺得再清晰啲啊，係咪啊？咁樣要令個陽光喺呢邊係咪啊？咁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如果係未參加嘅，你可以留言啦，歡迎你參加啦。咁所以咧，如果係仲有查詢嘅咧，亦都係可以揾我嘅。咁就把握今個月禮拜就係我哋咧最後參加嘅 deadline 啦。今日幾多號啊？19號定20號之前啦，係啦。咁所以因為你仲有啲時間，我要教你去搜羅啲乜嘢嘢啊，預備啲乜嘢嘢啊。咁所以你越做咧，去到開始咧，你就即係比較着數啲啦，就唔需要好頻能啦咁樣。咁我哋只係做10天嘅啫。呢個三寶活動咧，女人三寶健康生活營只係10天嘅啫，就係10日喺5月底我哋開始嘅。OK， 咁啊，希望可以同埋你一齊健康啲、靚啲，俾自己一個機會，健康啲、靚啲。拜拜。